好，大家好，AFung 啦。好，咁我哋讲下呢个 alkenes 同埋 plastic 啦。吓，咁嚟咯。咁 alkenes 一个 functional group 咧就系 C C double bond 啦 ，general formula 咧就系 C N H 二 N 啦。OK， 咁呢个系 alkenes 啦。E N E 啊。OK， 咁之前有人教过我咁记噶 ，double E double bond，double E double bond。OK， 咁啊 single bond 嗰个系 alkenes 啦，唔同啊。OK， 得嘛？咁呢個 single bond 嗰個 general formula 就係 CNH 二 N 加二啦，嚇。咁啊，呢個就係 CNH 二 N 啦。咁啊，少咗兩個 H 嘅，嚇。咁啊，係咪要死背啊？如果你數學叻啲，你自己推敲到嘅。OK， 咁呢個三個 C 啦，是否？咁上邊有三個 H， 下邊三個 H 加頭加尾啦，所以就 C 三 H 三個 H 上下。加頭加尾，咁出所以係 CNH 二 N 加二啦 ，OK 嘛？咁如果你 double bond 咧，即係呢度有個 double bond， 所以我哋要查咗兩個 H 噶。咁查咗兩個 H 咧 ，CNH 二 N 加二，我哋查走咗兩個 H 咧，就變咗 CNH 二 N 啦，所以就係呢個啦。OK， 咁你數學咧，你自己可以咁推敲啦，嚇、啊。咁又係啦，如果題目問你呢個 functional group 咧，叫你寫一啲特徵 characteristics 咧。咁你可以話啊，佢哋 success member 咧，啊 difference in their structure by one CH two unit 啦。咁個意思即係咩啊？例如呢、這個 ，OK， 咁三個加 carbon 係 pol 啦 ，pol 偏啦，係咪？咁佢下一個四個 carbon 咪呢度加個 CH 二咯。OK， 咁 naming 呢啲我哋之前噏過啦，呢、這個一啦，二三四，咁啊變 one ten 啦。咁再加多個 CH2 OK 咁平啦五個 carbon 平 one in 啦可以嘛如此類推啦咁、啊、記住呢有啲 MC 都問啊 first member、啊、first member 呢就兩個 carbon 嘅最少啊你哈即係乜嘢啊嗱例如 single bond 咁佢 first member 呢就係 methane OK 咁 double bond 呢、啊、你最少都兩個 carbon 㗎嘛咁所以 ethane 啦啊！我有 methane 冇呢樣嘢嘅喎，點解啊？你畫出嚟睇下 ，OK？ 我有 double bond 啊！咁話喂個 H 唔可以兩隻手噶嘛，係咪冇啲咁嘅嘢噶嘛？所以 first member 就係 ethane 啦，嚇、啊、OK？ 咁又係啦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 weak random forces between molecules， 所以呢啲全部 melting point、boiling point 都係低嘅，跟住。又是呢啲啦 ，molecular volume increase 咧，嗰個 van der Waals 咧就 increase， boiling point、melting point 就 increase 啦。嗱，呢基本嘢自己搞掂佢啊。咁所有呢啲 hydrocarbon 咧，有 C 有 H 嘅嘢咧，淨係 CH 我講緊啊。嚇，有埋 O 咧就可能 ethanol 酒精嗰啲係用嘅，淨係 C 同 H 咧就 insoluble in water 嚇、啊，因為係 nonpolar 啦。OK， 咁呢啲有 double bond 啊，我哋或者 triple bond 我哋叫 unsaturated hydrocarbon 啦。嚇、啊，之前都講過噶啦，咁一陣講反應嗰陣時候再睇得到噶啦。OK， 咁嚟畫 isomer 啦，題目叫你咁 isomer 再講一次咯，佢就係 molecule with 一個 same molecular formula 或者 chemical formula， 一啲 different structural formula。嚇、啊，即係咩啊？嚟自己舉例咯。OK， 嚟題目講 CH8。OK， 咁 CH8 你畫出嚟咯。OK， 咁你見到佢係 CNH2N， 咁即係有 double bond 啦、啊，所以叫佢最好記咗佢啦呢個啊個得嘛？咁你畫翻佢嘅 isomer 嚟最長條鏈四個碳，四個 carbon 有一個 double bond 啦。OK， 咁啊再將個 double bond 再擺唔同位啦。OK， 咁再褪過去係一樣噶啦，重複噶啦、啊。你可以睇翻我之前嘅片或者哎呀我講多次啦，係啊。OK， 咁第一同第三個係重複啦，一模一樣㗎，一模一樣㗎，左右調轉㗎，咁呢個唔計㗎啦。OK， 咁跟住我哋就畫最長條鏈三個 carbon。OK， 咁呢 branch 支鏈咧，如果係 CH3 呢啲支鏈咧，有 carbon 嘅支鏈咧，就唔擺頭尾嘅，咁擺中間就得呢個可能性嘅啫。OK， 咁俾翻啲名啦，最長條鏈四個 carbon， 咦有 double bond 喎，咪 ene 啦，表天啦。OK， C 一、C 二、C 三、C 四。double bond 出現喺一二個簡四號碼變 one in 啦，咁你考試嗰陣時候要俾埋啲 H 佢㗎，你可以逐支棍畫或者一個 C 有四隻手啦，每個 H 係一隻手，所以一二三四，一二三仲有一個，一二仲有兩個
四減一三個 ，OK， 明講乜嗬 ？OK， 最常見四個 carbon BUT 啦 ，C 一、C 二、C 三、C 四出現喺二三 double bond 嗱，呢啲唔使寫噶啦，考試咧唔好寫俾，唔好寫落份卷度啊 ，OK。咁佢出現喺二三個簡式號碼二啦 ，CH 三 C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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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三 ，OK。咁呢個兩隻手咁啊 ，CH 二啦，一二三四都冇噶啦，冇 H 啊。嗯。咁個 main chain 係呢個，主鏈係呢個，主鏈就三個 carbon， 鋪編啦。OK。C 一 C 二 C 三喺 C 二有個 methyl 啦 ，two methyl 鋪編啦。咁所以呢啲咪係 isomers 咯。OK， 好繼續。其實每一課都有 mol 嘅，咁呢一課又通常嘅 mol 就係計呢啲嘢啦。嗱，睇題目啦，嚟佢話有個 carbon 有個 compound 就有 carbon 同 hydrogen 啦。咁 carbon 咧有 85.7%， 跟住 A part 叫你計 empirical formula，B part 叫你俾 molecular mass， 你叫你俾個 systematic name， 咁即係你要計個 molecular formula 啦。OK， 跟住 C part 啦，如果係 molecular mass 係70，咁又有 branches 嘅，咁叫你畫出嚟。俾曬啲名字 ，OK， 咁試下啦。嗱，次次都係咁計噶啦，逐個 atom 去數，逐個 atom C 同 H 逐個去數 ，OK。咁題目俾你呢個85.7% 隻 mass 啦。我哋將100減翻85.7咧，就14.3。呢個係 mass。咁我考試都係咁樣畫表計噶啦 ，OK 噶 ，OK 噶，係。嗱，唔係我老師咪咁教你啊，條條大路通羅馬係咪 ？OK， 85.7，你睇下邊個方法最簡單 ？mass 全部啦 ，mass。一毛嘅 carbon 咧係十二 gram， 咁撳機咧係7.14毛，咁 H 咧係一啊，一毛嘅 H 係一 gram 嘅啫，唔係 H2 啊 ，H2 就好混亂嘅一陣個比例14.3。OK， 跟住我哋計一個最簡單比例就係 mol ratios， 嗱 mol 係一個數目嚟噶嘛，好似我哋一打兩打啊，之前講過一毛係6.02乘10嘅23次方咁多粒，一打12隻 ，OK。咁 mol 係一個數目先可以做數目嘅比例 ，OK， 所有數一齊除最細嘅數，7.14除翻自己一，14.3除7.14二 ，OK， 咁所以去 empirical formula A part 咧就係 C1H2 啦 ，OK B part 如果去個啊 molecular mass 係42，俾曬啲名，個 compound 嘅名 ，OK， 咁 N 過呢、這個。就等於42，咁 C 係12 除1啊嘛，14 N 個14等於42，即係 N 等於3啦，可以嘛？哦，呢樣嘢就係 C3H6 啦。OK， 咁啊即係鋪編啦，畫出嚟可以嘛？即係呢個啊，嗯。嗱 B part 我唔計啦，你自己睇答案啊。我哋講後邊啲反應啦，好後邊啦 ，preparation of alkenes。Alkenes double bond 點樣攞到嘅呢 ？OK， 得嘛？咁我哋之前嗰課學過嘅啦，就是、cracking 啦。OK， 咁 cracking 一定你剁豬肉啊嘛？記唔記得咩叫剁豬肉啊 ？OK， 咁例如呢個 C20H42， 哇，好長條鏈，有成20個 carbon。OK， 咁我哋high pressure 同埋 high temperature 之下加熱，冇空氣之下加熱，斬斬斬斬，咁啊出咗大堆嘢咯。OK， 咁當中一定有 alkenes 噶啦，嗱呢個係啦 ，CnH2n 呢個係，呢個係，呢個都係，呢四個都係，可以嘛？嗯，咁我哋要攞其中一個，咁我哋用 fractional distribution 啦，咁即係考試答 preparation of alkenes 咧，你第一你就答咧，我哋 cracking 畫一個 petroleum fraction 係 heavy oil 咁啦，呢度 ，OK， 咁跟住咧就再用 fractional distribution 去攞你想要嘅 alkenes 啦。OK， 咁 cracking 嘅定義係將大嚿嘅 hydrocarbon 拆開做好多細嚿嘅 hydrocarbon， 係咁噶啦 ，DSE 係咁答得噶啦，唔使寫咁多字噶，又唔使話咩 thermal cracking 嗰啲係另外噶，另外嘅資料嚟噶。OK， 一分就係寫咁多嘅啫。嗱、啊，唔係我學校老師唔係寫咁少喎，佢寫好多。哎呀，學校老師佢愛你啫，佢愛你啊，教你寫到鬼寫咁長，係咪？你寫1000字都得噶，都係得一分啫嘛。嗯。OK， 咁 cracking 兩種啦，就係、是、high pressure、high temperature 啦。另外就係我哋就咁燒完之後就冇 high pressure， 就有 catalyst。我哋實驗室一定係呢個嘅 catalytic cracking。咁記唔記得圖點畫啦 ？OK， 咁呢度有啲 heavy oil 啊，嗯，咁有啲呢個 catalyst 啦
啊 ，aluminium oxide 或者 broken porcelain 嗰啲啦，喺呢度加熱，哦，咁啊啲 heavy oil 嘅 vapor 就冚透埋牆，咁跟住就啄住個斷完一大堆，咁啊呢度攞到啲嚇，攞到啲 alkenes 啦，同 alkenes 啦，嗯 ，CnHen 呢個就 CnHen 加熱啦，有啲係 gas， 有啲係 liquid 啦，呢個方法叫 displacement of water， 成個 setup 叫 cracking， 可以買呢個圖畫下畫下 ，OK， 下邊嗰啲我唔重複講啦。得嘛？咁啊，繼續啊 ，next， 好。嗱，另一個方法咧，除咗 cracking 之外咧，我哋可以做一個alkenol 嘅 dehydration。你嚇即係點啊？嚟個 ethanol 酒精。OK，CH3CH2OH。嗱，我專登將 OH 咧畫喺下邊，等你方便清楚睇。睇到咩咧？就係睇到超。OK。咁我哋呢度脱水，咁脱水我哋可以加 consulfase 或者用下面呢個裝置，同 cracking 一樣嘅裝置，啊、就可以 dehydration 脱水，咁一脱水，哦，咁咪甩咗水咯。OK， 咁呢個甩咗水之後咧，佢唔穩定啊，見唔見到啊？一二三得三隻手，咁佢可以兩粒電，佢自己本身有啲電子啊。呢度甩咗之後 ，H 同呢個 OH。兩粒電子黐埋有個single bond 變水啦，呢度佢自己又變咗個 double bond 啦，咁啊出咗二 fin 啦，可以嘛？咁所以簡單講咧，第二個方法咧攞到 alkenes 就係 dehydration of alkenes 啦。OK， 講多個例，下邊嚟三個 carbon 啊，照做咯。OK， 一個兩個三個啦，記住 OH 你畫喺下邊。咁呢啲是但啦，我就唔使噶啦，你就可能要咁樣逐支棍畫。唔緊要啦，唔係罪嚟嘅。OK， 一眼睇到啦。OK， 得嘛？咁呢個 CH 3啦，呢個 CH 啦。OK， 咁喺呢度有個 double bond 出翻嚟啦，加水啦。咁呢個普遍啦，可以嘛？下邊嗰個一樣啦。啊，呢邊有 H， 呢邊有 H 噶嘛，就變咗 CH2 啦。咁呢度甩咗又一樣噶。OK， 嚟啦，甩左邊就變咗 CH2， 嗱有個 double bond 啦。嗱，總之每一個最後一個 C 最後都係四隻手噶啦，最外層八粒電子穩定啊嘛 ，octet rule 啊嘛。OK， 咁出咗嚟呢個又係 propene 啦。OK， 咁所以propene one 同埋 propene two 咧 ，dehydration 都係出 propene 嘅，嚇，因為大家都三個 carbon， 留意翻呢個。OK， 好下邊嗱個 set up 咧同cracking 一樣嘅。嚇、啊，咁出咗嚟就係啲 alkene 嘅 gas 啦。我呢個用 ethanol 嚇、啊。OK， 後邊啦。OK， 咁俾大家睇下嗰、那個experimental setup 啦 ，dehydration of alkenol。咁我用呢、這個用 propene two 即係消毒火酒啊。啊，簡單你咪好容易買到。咁、那個 setup 就係同 cracking 一樣啦。咁最後呢度出咗啲 alkenes 啦。OK， 咁要 work 燒啦。嗱，我停一停啦。Wax 我哋染啲酒精，咁呢個 catalyst 係啲石仔啊，broken porcelain 嗰啲啦。OK， 咁呢度啵係啦。咁記住第一支空氣、第一劑嘅第一支試管收集到嘅氣體咧，係通常唔要，因為嗰啲入邊係管入邊啲空氣嚟噶。OK， 咁我呢支唔係第一支，啲可能已經第二支啊。OK， 咁我哋後邊有講 test 噶。嚟，我哋加呢個 potassium permanganate 咧，會紫色變模式噶，會出咗呢個 OA 嚟噶嘛？啊，你未教 oxidizing agent 而家學咯，咁佢會出咗 OH 嘅。嗱、啊，呢、這個紫色嘅一加落去，哇，好神奇哦、啊！熬兩嘢，啊，跟住變 catalyst 啦，係咯，變咗。另外嗰啲alkenes 咧，佢有 COH， 所以係燒得著嘅嚇。咁啊，同但係同 halogen 唔同啊 ，halogen 燒嗰時候 pop 一聲，呢個冇嘅。OK， 咁睇啦。哇！嗱，燒得著嘅，見到啊？OK， 好。好，跟住alkenes 嘅反應啦，第一個一定係就係 combustion 啦。OK， 咁寫啲 equation 咧應該唔難嘅。OK， 例如 C3H6 加 O2 啦。咁 C 撞 O 啊，記住出 CO2 啊，唔係出 CO 啊。OK， 咁啊 H 撞 O 啊，產生咗水啦。OK， 咁呢個叫一。OK， 咁啊三個 C， 三個 CO2 啦，六個 H 除翻二，即係三個水嗱，三二如六啦。數 O 啦，
三二六，三一二三，有九个 O 喎，点算啊？呢边咪写九份二 O two 啦。OK， 得嘛？咁啊，唔可以写份数啊，老师话，咁咪成条式乘大两倍咯。呢个二啦，呢个九啦，呢个六啦，呢个六啦，咁咪做完咯。可以嘛？嗯，咁、啊、你都有嗰个能力咧，做下呢啲噶，例如题目俾你 CnH2n， 即系 general formula。OK， 嗱、啊，你俾一分钟你自己停咗个个片，你自己做一次。好，一分钟过完啦。好嚟啦 ，C 撞 O 出 CO2 啦 ，H 撞 O 系产生水啦。咁嚟下呢个叫一，咁样 n 个 CO2 啦 ，2n 除二咧，即系有 n 个水啦。OK， 咁有 2n 个 O， 再加有 n 个 O。即係三 n 個 O 啦 ，OK， 咁三 n 個 O 咪即係三 n 除二 O two 咯，嗱，同頭先嘅做法一樣，成條式乘大兩倍搞掂，可以嘛？好，跟住，好跟住計毛嗰啲都試下計一次俾你睇啦。OK， 佢講啦，嗱，十 gram 嘅 C4H8， 咁究竟 combustion 需要幾多空氣咧？啊 ，what's calculate the volume of air need require 啦嚇，空氣入邊有 20% oxygen。OK， 咁嚟啦 ，C4H8，OK 加 O2 出四个 CO2， 嗱做得多可以直接嚟噶啦，八个 H 除二即系四个水啦，四余八加四十二个 O 即系六个 O2 啦。OK， 嗱计毛咧就每人一格，清清楚楚嘅。题目俾咩资料你啊 ？Data，OK 呢个十 gram， 而家就系要计呢个啦，几多升 ？OK， 嗱题目俾咗你噶啦，所有 gas 咧呢度呢度呢度就 mole volume of gas 就等于廿四个 dm cube 啦。咁即係一毛嘅任何 gas 咧，嚇都未教，哎呀學啦 ，OK， 一毛嘅任何氣體就廿四 dm cube，dm 就係升，一個 dm 三等於一千個 cm 三，即係中文我哋叫升，一升兩升飲可樂嗰啲，一公升兩公升 ，OK， 咁計一次啦，嗱每一次都係計毛噶啦，一定噶，一定噶啦 ，OK， 咁下邊啦 ，C4H8，OK number of mole。就等於 mass 除 molar mass，C 係十二，十二乘四係四廿八加八五廿六，撳機 ，OK 零點一八 mol，OK 跟住咧比例，嗱 mol 最勁就係要計呢啲就係個比例。我有一蚊，你有六蚊；我有十八蚊，你有幾多錢一定多啲噶嘛？我哋錢嘅比例一比六啊嘛，咁所以呢個係零點一八乘六 ，OK 零點一八乘六，所以一點零八撳機啫嘛。OK， 咁對於 O2 啦，對於 O2 啦，每一次我哋要寫翻個 subject， 唔係人哋唔知道你計緊乜，成堆數有啲同學你計緊乜先得㗎，寫出嚟啊嘛，怎寫 O2 有幾難啫？已經唔使寫咁多字係咪 ？OK， number of mole 等於 volume，V 咁多升除翻一 mole 係廿四升嘅，題目俾你㗎啦。OK， 哦，原來佢個體積咧要用廿六升，哇，十個 gram 要用廿六升啊！OK， 咁 air 咧，因為空氣中有二十個 percent 係 O2 啊 ，OK， 咁二十減乘除，喂，梗係除啦 ，OK， 廿六除二十個 percent， 一空氣要一百三十升先燒到十 gram， 可以嘛？好，跟住啦，嗱 B part，calculate the mass of gaseous powder formed。measure at warm condition， warm condition 即係室温25度，25度咧個水已經係 liquid 嚟㗎啦，唔係 gas 啊，所以我哋淨係要計 CO2 就得㗎啦，可以嘛？嗱呢題以前啲公開試題目出過咧，陰咗好多人㗎，佢又計 CO2 又計水個 mass 咁就錯曬㗎啦。OK， 好嚟啦，又係頭先個比例一比四。OK， 咁所以 CO2 個 mole 咧就零點一八乘四。喂，我有一蚊，你有四蚊。我有十八蚊，你梗係多啲錢就乘四啦。OK， 乘四咧就係零點七二 mol。我有一蚊，你有四蚊，我有十八蚊，你咪有七十二蚊咯。OK， 咁 CO2 我哋知啦，零點七二 mol number of mol 等於 mass 除 molar mass，mass 係 x 咁多。咁一 mol 咧 ，C 係十二加 O 係十六十六，哇，好深，即係幾多 ？OK， 四十四咯。嗱，考試呢啲唔使寫出嚟，一 mol 係四十四 gram。所以計到咧，哦，三一點七 gram 得嘛？嗱，唔好除廿四，廿四嗰個咧係 dm cube 嚟嘅，係 volume 嚟噶。我哋而家計 mass 啊，題目嚟睇清楚題目，睇清楚題目計 mass 得嘛？咁所以原來 CO2 mass 咧三一七三一點七 gram，
OK， 嗱，毛嗰度停一停啦，係啦，去到隔離啦，反應啦，繼續咯。OK， 嗱 ，alkenes 反應咧就叫 addition reaction。頭先嗰個係 combustion 啦，二樣嘢都燒得㗎啦，有 COH。咁呢個 addition reaction。OK， 咁佢可以加咩咧？可以加一大堆嘢㗎。你遲早啊，呢一課書咧主要咧就係、是考呢兩講呢兩個，但係後邊咧有個叫 organic chemistry two 嘅嚇，咁佢講埋其他嗰啲反應，而家學埋啦。啊、即係簡單講，呢個學多咗少少啦。OK， 嗱、啊，逢親呢、這個 alkenes 啊，咁我加一個 XY 落去。OK，XY 中間一定係 single bond 嘅，咁佢就會開啊。咁啊，打開 double bond 個 XY 就黐咗落去啦。咁所以之前我哋講咧，呢、這個好似食唔飽咁 unsaturated。咁呢個咧就食飽咗啦，冇得再黐，喂，冇得再黐啦，射手啦嘛，你冇得再打開噶嘛。啊，呢、這個就 saturated hydrocarbon 就係咁解啦。OK， 咁就係咁簡單啫嘛，係咪？咁我上堂嗰時候，我中意叫啲同學仔出嚟拖手仔嘅，啊點拖手仔呢個人啦、啊，嗱、啊、每人有兩隻手啦、啊，嚇、啊、就好似個 double bond 咁啦，一樣嘅 double bond 入邊有四粒電子，咁呢度一樣啊，咁我加某啲嘢落去 ，OK， 咁啊人就拖住人，拖住啦，腳嚟嘅。咁你另外隻手咪可以拖住另一樣嘢咯？你有兩隻手噶嘛？好，咁我成日都講開啊，就是、打開個 double bond 啦，係咪？咁開咪每人本身咁樣拖住噶嘛 ？OK， 咁打開咗之後都係四粒電子，一二三四咁啊拖住個魚圈同埋拖住個三角形咯，可以。OK， 嗯，好睇咯。咁 XY 可以係乜嘢咧？可以係下邊好多嘢嘅。OK。第一個上一課都有講啦 ，bromine 啦，嗯，得嘛？咁呢個加嗱，記住個 bromine 咧，你唔可以就咁寫 bromine 呀，考試會死嘅，因為 bromine 我之前講過好濃噶。我哋通常講 bromine in organic solvent， 咁我哋又唔想用 bromine water， 因為呢個油性噶，我哋個 bromine 要加翻啲油性嘅溶劑，咁啊兩個加咪就係一層咁去反應。咁如果否則咧，你個 bromine 喺 organic solvent 咧，最後有兩層嘅，嗯，即係兩層啊。咁兩層嘅嘢反應好慢嘅 ，OK， 所以我哋盡量用 organic solvent。OK， 開啊，嗯，打開個 double bond 啦，嗯，咁啊 BR 塞咗落去啦。咁呢個成日都考，點解？因為好好嘅 observation 就係 brown to colourless。嗱 ，bromine 我中意寫 brown， 有啲書又寫 reddish brown， 又 orange， 搞一大輪，唉 ，brown 啦。啊、DSC OK 嘅，寫 blind， 咁呢個就 test for alkenes 啦。OK， 咁跟住嗰啲咧係反應，但係冇 observation 呀。咩叫冇 observation 咧？就係冇色加冇色出冇色加冇色，全部都冇色冇色冇色，我點知佢有冇反應咧？啊，開啊，一邊加 H 一邊加 Br 啊，或者 HCl HI 都得嘅。OK， 咁另一個又係 alkenes， 咁加水加 acid。S 是一個催化劑 catalyst， 嗱冇佢啊，梗係唔反應啦。冇佢一呢個水同油、水層油層，成世都唔反應嘅。OK， 咁當你有 catalyst 嗰陣時咧，去加水啦，開啊，一邊楞 H 一邊楞 OH 咁啊，出咗 alkenes 啦，酒精類啊，可以嘛？咁要寫埋個 H 正 AQ 咁嘅，呢個係 catalyst， 咁佢叫 catalytic hydration 啦，催化水合作用。咁我成日同學生講呢個叫吹水作用，OK， 都係冇變化嘅嚇。咁、啊、呢兩個冇變化咧，考試唔好當 test 啊。冇變化，冇色加冇色出冇色，咁你點可以當 test 咧？下邊呢個可以當都係 OK， 冇變化嘅，但係有反應嘅。OK， 加 hydrogen 啦、啊。咁呢啲又係 catalyst 嘅，通常用 nickel 金屬啊 ，hydrogen 係 gas 嘅。咁加落去開啊，由 alkenes 變 alkene 啦。OK， 呢個叫 catalytic hydrogenation 啦。OK， 呢個冇 observable change， 又係冇色加冇色出冇色。呢、這個有啦，頭先講啦。OK， 嗯，咁加呢個叫 potassium permanganate。嗱，遲啲學 oxidation reduction 咧，呢個成日都出場嘅，呢個好強嘅氧化劑嚟嘅。OK， 佢反應嗰陣時咧。佢會甩咗四個 O 嘅，佢變咗 Mn 二正 ，colorless 嘅，嗯，
可以嘛？咁呢四個 O 去咗邊啊？咪撞入去咯。咁所以好多 O 就出咗 OH 啦。你話點解啊？喂，記嘅，係咁啊咁噶嘛，係咪？即係好似讀中史好多嘢都係記噶啦，係咪？你解釋一輪，最後都係要記噶。嗱，多咗 O 咯。講一次，呢度少咗四個 O， 呢度就多咗啲 O 啦。你嚇咁呢度少四個，點解呢度唔係多四個？哎呀，你 balance 噶嘛，可以個比例可以一比二啊之類，你可以個數目可以再 balance， 呢度冇寫清楚，亦都唔使寫得咁清楚嘅呢啲。OK， 咁我哋好少要寫呢嚿嘢成嚿嘢寫落去嘅，因為好煩嘅要 balance。咁呢度咧見到 OH 咁啊，即是一個水咯，唔係有。HHO 啦，咁剩翻呢個 O 咧，我哋用中括括住，即係代表咧佢來自呢個 permanganate 嚟嘅。咁我寫嗰陣時候，下邊唔使寫咁多嘢嘅 ，balance 曬啦。佢少咗四個 O 嘛，有啲 O 咪塞咗落去咯。咁呢個 oxidation 咧，紫色變無色。OK， 咁呢個 test for alkenes 啦，同頭先 bromine 嗰個一樣，都係 test for alkenes。我播俾你睇。OK， 咁誒呢個我哋用 alkenes 啦。通常我哋實驗室買到就係 cycle has 先啦 ，liquid 嚟嘅。呢、這個 C6H10， 咁我證明佢係油性咧，我專登加啲水落去。嗱，見到兩層啊，咁即係油性啊呢、這個。OK， 跟住我加 bromine， 我 bromine 應該溶咗喺水嘅 bromine water， 不過冇所謂啦 ，bromine water 又好，我驚 solvent 又好。咁我熬兩嘢，嗱，注意啊，好快即刻變冇色噶，同之前 single bond 嗰個咧。single bond 嗰個唔同啊 ，single bond 我記唔記得啊？嗰、那個好慢嘅有光 ，OK。我講緊之前講嗰個比較就係呢、這個，嚟 CH4 呢個有 kings， 我加 bromine 有揾光照 ，OK。咁成個反應好慢嘅，照太陽光照都照成兩個鐘到先反應到，呢、這個叫 substitution reaction。咁呢個叫 addition reaction 好快嘅 double bond， 得吧 ？OK 嗱，跟住我俾個 permanganate 你睇啊。斜動 H 即是 acidified， 即係加少少dilute sulfuric acid 嘅。咁你再學深啲咧，佢另外有一個橙色嗰個叫potassium dichromate 啊。咁呢個都係 oxidizing agent， 都有好多 O， 最後反應會甩曬啲 O 嘅。但係呢個就冇反應，因為呢個弱啲嘅。嚇、啊，即係點講一次？紫色呢個強啲嘅 OA 嚟嘅 oxidizing agent， 橙色呢個弱啲，所以冇反應嘅嚇。咁、啊、有時 M 先會問噶。嗱咁睇啦。嗱，你見到有兩層嘅，因為呢啲係aqueous 嘅水溶嘅，而我加呢、這個，我加嗰個係cycle has 先，即係有個 double bond 嘅，係有 CH， 所以係油性，所以見到分開咗兩層。OK， 嗱有反應嗰個咧 ，purple to colourless 啦，紫色變無色啦。冇反應嗰個咧，橙色都係橙色嘅。如果佢真係有反應，會變咗綠色嘅 CH3 正。有反應就變咗綠色嘅 CH3 正，啊 ，chromium 3嘅綠色嘅，而家冇反應都係橙色，可以嗎 ？OK， 嗱後邊第七頁開始咧就係頭先嗰啲反應咧，我就寫一大扎練習俾你做，可以嗎？咁我唔逐題講啦，我講抽其中一啲嚟講 ，OK， 得嘛？好，第一個alkenes加 bromine in organic solvent， 例如我抽個第三嗰、那個 bromine， 咁首先你起碼要知道呢個點畫啦，最長條鏈四個 carbon。OK， 覺得兜邦黐係 carbon one 嘅 ，OK 加 bromine， 嗱 H 要畫埋啲 H 落去啊，係啊係啊，呢度兩畫咗兩 H 啦，咁你啊我中意逐支棍畫，你咁你逐支棍畫啦，三畫咗一個，兩畫四減二，四減一即係呢個 ，OK， 咁我做嗰陣時將呢嚿嘢照抄，就係將個 double bond 嘅位咧變一變就得㗎啦，我只要將 double bond 嘅位咧開啊，變翻啊 single bond， 見唔見到呢度？咁其他嘢照抄得啦，做完嘅啦，开呀、啊、咪出咗呢嚿嘢啦，吓 double bond 呢个位，吓打开 double bond， 就呢个叫 addition reaction， 就系咁样打开 double bond， 啊咁你同我照抄抄下呢度变咗 double bond 又唔得啊，呢、這个如果 double bond 咧有个 carbon 有五只手嘅，佢最后层得四粒电子，唔会有五只手嘅 ，OK， 咁呢个叫最多考试问埋你叫咩名咯，最长条啲四个 carbon。OK， 全部 single bond 喎 ，AN E 啦，見唔見到啊？表聽，carbon one、carbon two 有兩個 bromine， 大 bromo 唔夠位啊，黐住咁樣一落去，可
可以嘛？咁你其他自己試下做。係啊係啊，後面有答案自己對。嗯，咁呢個 observation 咧就係 brine to catalyst 啦。咁呢個咧嗰個 organic solvent 咧通常用 one one cycle effin 嘅，即係呢個你畫出嚟 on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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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ycle effin。OK， 嗱呢個有冇反應嘅 solvent 嚟㗎 ？solvent 即係溶劑咯。平時我哋反應嗰陣時，嚟水係做溶劑，水都冇反應㗎啦。我個酸加鹼係啊，個水係 acid 加 alkaline。OK， 嗱呢個 HCl 加 NaOH， 咁個水我哋都唔會寫落去啦，冇反應㗎嘛。個水反而係個 product 嚟㗎，而家產生咗個水，係咪？咁我哋唔會個水又唔會寫呢邊㗎嘛。呀，佢溶喺水，話寫乜鬼嘅 ？solvent 嚟㗎，冇反應㗎。嗯 ，OK。所以我哋平時食飯嗰時好多空氣包住我哋，唔通我哋又話我哋食緊空氣啊？啊，我今日食空氣好開心啊！喂，你食空氣食成點啊？唔係噶嘛，咁你要自己明白有啲嘢冇關就係即係冇關啦。OK， 嗯，得嘛？好，咁所以呢個 test for Alkenes 頭先之前都 up 過噶啦，就係加 bromine in organic solvent， 記住寫 organic solvent 啊！啲同學成日唔寫 organic solvent， 考試 DSE 係唔俾分噶，你怎寫我 add bromine 咧係冇分嘅，零分嘅。一定要 bromine in organic solvent， 啊 ，from brine to catalyst 先有分嘅。如果你寫 decatalyst 又冇分嘅，你講過萬次噶啦。嗯 ，OK， 一定要寫 brine to catalyst。好，跟住啦，繼續嚟加 HBr 是但啦。嗱呢啲冇 oxidation 嘅，冇識加冇識出冇識。OK， 最長鏈三個 carbon 有個 double bond， 嗱咁樣畫，跟住先懟翻 H 落去。咁加 HBr，OK，、okay, 照畫，開啊 ，OK， 嗱、啊、呢、這個咧有兩個可能性嘅，個 H 可以擺左，邊又擺右，或者調翻轉，啊唔同噶，出咗嚟兩嚿嘢，得嘛？咁通常咧考試咧，我哋後邊organic chem two 會有教嘅，嚇、啊，咁呢個係 major product 嘅，即係呢個出多啲嘅。嗯，咁考試我哋寫 major product 就 OK 噶啦，嚇、啊！你話嚇點解啊？通常 H 會黐喺多 H 嗰邊嘅，呢、這個 H 望住個 double bond 呢個兩 H 一個 H， 咁 H 黐喺多 H 嗰邊，即係黐呢邊咯，就是、major product 啦，可以嘛？咁呢個叫 Markovnikov's rule 啦，遲啲有講噶啦，我嘅 chem two， OK， 咁呢個 minor product 即係少啲咯，即係簡單講啊，呢、這個100粒，啊呢、這個出70粒，下邊咧淨係出30粒嘅啫，呢、這個，嗯。咁為之 major product 同埋 minor product，OK，、okay, 記住 H 黐喺多 H 嗰邊就得㗎啦。OK， 咁下邊 catalytic hydration、啊、加水加酸做 catalyst 又係啊嚟普遍呢、這個，嗯，咁加水啦 ，OK， catalyst 係 H 正啦，酸啦 ，AQ， H 係黐喺多 H 嗰邊㗎，所以出咗嚟就係、是。這個 OK 出咗嚟就呢個 propane tunnel 啦，嚇得嘛？你話嚇點解你咁快畫到嘅？咁我畫多次啊。OK 嗱，我照樣畫開啊 ，H 黐喺多 H 嗰邊，即係咁啦。呢個兩 H 一個 H 啊嘛，啊咁呢個畫翻靚仔啲咪即係 CH 三咯？呢個又係 CH 三咯，可以嘛？你咁樣之後再變翻呢個樣咯，咁個 H 組唔好咁樣撐出嚟啦，咁呢啲都係 H 噶嘛，使乜咁點解淨係呢個撐出嚟啫 ？OK， 咁呢個 propane tunnel 啦 ，propane tunnel 可以啊，好 next 嗱 next 咧就加 hydrogen 啦，跟住個 catalyst 就通常用 nickel 平嘅呢個 ，OK， 我哋用 pentium 咪貴啲嘅，用 pentium 白金就貴啲，通常用 nickel 得嘛 ？OK。咁例如，做個第五嗰個啦，好似好難咁係嘛？啊 ，tumefied propane 就加 hydrogen gas， 跟住有 catalyst 啦，全部都嚇。嗯，咁我畫出嚟啦，最長條鏈三個 carbon two 有個 mefied， 咁啦，加 hydrogen。嗱，考試咁樣唔得㗎，點解？你要畫埋啲 H 噶嘛？嗱，再唔係有一種淨係畫條骨嗰個啊，有啲同學你話啊，我老師教我畫呢啲，咁你畫到就畫啦嚇。每一個角代表 carbon 啲 H 就唔畫就係咁啦，可以咁嘅。咁但係你另一個層次啦，又係咪？一二三四，呢個冇嘅。
一即係四減一，即係仲有三個 H 嚇。OK， 咁加下個盡開啊！嗱，呢個就冇話咩咩 H 黐嘢多 H 嗰邊兩個都 H 嚟嘅。嗯，開啊，係咪？跟住加下個盡啦。嗯，答案嚟噶啦。啊，不過我畫靚啲。咩叫畫靚啲？啲 H 唔好突出嚟啦，黐翻入去啦。咁呢個三啦，呢個有一個 H 咯，咁啦。如果下面畫半徑呢種，我成日同學生講啲叫半徑，咁咯，啊，可以嘛？嗯，好，繼續。哇，畫得幾似我呢、這個。OK， 嗱，有咩應用咧？這個 catalytic hydrogenation 就啲呢個係油位脂肪啊。咁油位脂肪咧 ，OK， 咁呢度就見到一個 double bond 啦。咁我加 hydrogen 落去，咁變咗 single bond 啦。可以嘛？係啊，嗯，OK， 咁呢個咧就油或者脂肪，咁呢個就 margarine 人造牛油，即係可以好硬嘅呢、這個。啲油同脂肪你點樣説咧，都係軟軟啤啤嘅。就算你將啲豬油擺落雪櫃，都係軟啤啤。OK， 隔離 ，OK， 嗱隔離加呢個 potassium permanganate， 記住啊，佢由紫色變無色。如果佢呢個 potassium dichromate 就冇反應嘅。OK。咁我又做一個啦 ，OK， 例如我做四嗰個啦 ，OK， 表 two in， 最長條鏈四個 carbon，OK，、okay, carbon two 有個 double bond， 可以嘛 ？OK， 咁啊砌翻啲 H 先，三個，三隻手就一個，一個，三個 ，OK， 開啊，嗱，可以偷雞 single bond 唔滑嘅，嗱 ，double bond 一定要滑啦。有同學乜幫都唔畫就唔得嘅啦，開啊打開啦，變咗 OH 呢個記啦，之前講過啦，可以嘛？咁兩個 H 一個 O 咧就即係水嚟嘅，剩翻個 O 咧，我哋用中括括住，代表 oxidizing agent， 就係代表個 permanganate， 咁樣 OK 噶啦，畫完噶啦。啊，如果畫半徑嗰種就係你咁樣畫，一二三四有個 double bond， 加水加呢、這個 ，OK， 咁啊變咗都一二。三四中間呢度有 OH 可以嘛？嗯，咁 oxidation 咧就係紫色變無色 purple to colorless。好，其他嗰啲你自己做啊，做完對答案真係唔識嘅 email 再 WhatsApp 我。嗯，可以嘛？好，再見。